所以變咗所有嘅嘢都係為咗個情節去服務。成功嘅，因為冇人睇啊嘛，招募好慘淡㗎。因為其實你冇辦法，你喺嗰個時代裏邊，其實成功嘅意思其實就係當時話，我記得就係話嗰個幾家歡笑幾家愁嘅流芳，呢個可能講係我寫粵最好嘅。好多時候好焦慮，即係有焦慮但係實際上大家分咗錢就喂有剩啲錢買咗笪地過嚟起間戲院，就起間環球戲院喺灣仔度黑就係超越白賺。我話裏邊睇戲啊！呢個喺廣州啊？裏邊嗰度有睇戲。嗯。後來我就唔啦，後來過萬萬喺廣州好音樂遊畫院，有好多我都唔想講。呢個你我喺廣州好犀利。離譜極都有翻個赤柱。呢個真係改編得最好嗰個咧。